白卡仔七頭皮斯咪有日喺居寶山愛好神仙 B 嘅地盤度踢波，結果意外踢撚到黑社會大佬居寶山。丟你老母！居寶山即刻屌鳩斯咪，作為先咪嘅大佬勇狗即刻上前護撚住佢。佢係我哋 friend， 咁咪關我事咯。我係連巴做大王，我叫永久。靚仔，邊點度嫁你啊？冇人識你。邊知個狗啊？丟你老母！跑浪頭啊！丟你老母！你真係夠膽喺我面前起墮啊 ！B 哥，對唔住，我條絲綿唔覺意。咁多位大佬，對唔住，我哋真係冇心，俾條山路行下啦。以後抵住你抵手下，再散到我連你埋一齊斬。神仙 B 正想打鳩勇狗一巴嚟出氣嗰陣，扮死狗嘅勇狗突然後發制人，反手一巴打撚到居寶山懷疑人生，熬晒底嘅神仙 B 隨後揾個藉口就鼠撚返屋企。呢次事件之後，亦為日後嘅白卡大戰埋下伏筆。